今日嘅嘉賓咧，佢個 group 叫咩？Kimchi 喎，阿 Kit 啊，黃建文嘅，大家俾啲掌聲唔該。阿媽，你好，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，恭喜發財。耶！咁我哋今日咧就因為同你補下身啊，好啊，因為你要出歌啦嘛。係。點解你一次過聽講你出7隻歌？其實幾年㗎啦，呢個即係搞咗幾年㗎啦，隻碟。哦，係一隻碟嚟嘅。一隻碟，因為通常咧，我哋一係就一隻大碟10隻、12隻，一係就 EP 4隻咁啊，7隻歌，哦幾好喎。因為等咗好耐啦。係啊。係啊。係咪撚自己作歌？一半係。一半係詞咧？詞多數作曲多嘅，詞就今次有冇參與咧？都有參與少少嘅。哦，嗱，我今日咧就為咗你咧，就俾你補下身，正啊！整個椰子雞你嘆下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！我之前啲 friend 啊，係不知幾時冇我上嚟食嘢。係喎，你而家嗰啲歌大部分都係自己作嘅，多數係。咁你隻大碟叫咩名咧 Tripper 咁中文叫咩咧？冇中文嘅。冇中文啊，係啊。哦。其實因為 Tripper 係我隻貓嚟㗎。哦。之前隻貓咁喺我疫情期間啊，喺我唔開心咧，即係我覺得佢係帶俾我好多嘅歡樂啦，或者我好大壓力，我望住佢，我覺得個人好 relax 啊。有咩意思嘅？有咩最有意思嘅咧？你作呢7隻歌？多數都係人生嘅經歷，就係親情同埋一啲生活上面嘅嘢。我要聽你作嘅歌。好啊，唱一段仔啦。因為太耐冇唱，啲歌詞可能會唔記得。嚇！告別了的人，雲上終於可愉快，到重遇，期盼是你衷心歡快，俗套的世界，襯不上你這種或最廣最闊無點心態。我就想問下你啦。係。參賽完之後，入咗嚟中年好聲音之後到而家，你覺得你個人生點咧？即係點解會入嚟第一啦？第二入咗嚟之後，你而家嘅感覺係咩咧？入嚟係知道第一屆嘅時候係好多人睇㗎啦，已經。咁跟住就覺得其實好歡樂啊！睇嘅時候即係好開心，一個大家庭咁啦。咁當然我入嚟嘅時候，我唔知道我會唔會成為呢個家庭啦嘅人啦。咁但係入嚟嘅時候都係帶住一個即係因為自己好中意唱歌，好中意音樂，好想係俾人聽到自己嘅歌啦。咁我就入咗嚟啦。咁冇諗過其實中年好聲音呢個節目當然真係對我嘅改變真係好大啦。即係譬如唔係淨係香港，即係譬如我去到美加去做嘢，或者去到澳洲做嘢都好咧。其實好多人都識，就係因為識你。而可能有啲嘅表演或者一啲嘅分享會咧，係好多人嚟咯。我諗好多嘅力量都係真係嚟自屋企人嘅，即係因為我諗婆婆啦，即係婆婆都好想我，其實即係想我多啲人認識啦。因為其實嗰陣時咧，我參加報名嘅時候，我問我阿婆話好唔好報名參加呢個比賽，但係我阿婆係不嬲都係 TVB fans，知佢中意睇。咁我就話好唔好參加？咁佢就同我講話好啦，你平時唱歌都冇人聽㗎啦，即係佢覺得唔夠多人認識，冇乜人聽我唱歌。咁佢就覺得呢個節目係好嘅，就即係俾咗呢個鼓勵咯。咁我覺得係屋企人嗰個重要性啦。咁即係就好似我哋真係中年好聲音一個大家庭啦。即係其實係咯，即係就會彼此支持啦。就好似阿媽會幫我哋啦，提攜我哋啦。即係譬如可能。阿媽之前媽妹演唱會又邀請我哋做嘉賓啦，係啊，即係我覺得係屋企人俾到嘅力量啦，即係所以譬如我就叫我嘅 fans 啦，即係支持我嘅人咧，我係 Kimchi Family。頭先你話唱咩話？我哋喺嗰度講嘅時候，唱分分鐘需要你。好。咁你識唔識唱《鳳閣恩仇未了情》啊？一啊葉輕啊走去。人啊家萬重山呢，有睇來你我愁，翻我媽咁唱嘅，人生如煎
咯咁嘅，咁變咗我好過癮嘅，有做手你知唔知啊嚇？嚟分分鐘需要，你記唔記得嗰詞啊？記得啊，記得嚟啦。好啊。願我會揸火箭帶你到天空去，在太空中兩人住，活到1000歲都一般心醉，有你在身邊多樂趣。共你相對，好得戚好得意，地老天荒當閒事。就算翻風雨，只想睇到你，似見陽光千萬里。有你開心啲，乜都稱心滿意，鹹魚白菜也好好味。我與你永共聚，分分鐘需要你，你似是陽光空氣。扮靚啲嘅，sorry。扮靚啲皆因你，癲癲地皆因你，為你甘心作傻事。扮下聲聲叫，睇到乜都笑，有你在身邊多樂趣。若有朝失咗你，花開都不美，願到荒島去長住。做個假的你，天天都相對，到木頭公仔做戲。出嚟，準備，有了你開心啲 ，everybody 都稱心滿意，鹹魚白菜也好。阿 Sean 過嚟唱second。我與你永共聚，分分鐘需要你，你似是陽光空氣。我吹。有了你開心啲，乜都稱心滿意，鹹魚白菜也好好味。我與你永共聚，分分鐘需要你，你似是陽光空氣。嗱，呢個咪 family 咯，佢聽到你話嚟，佢坐喺度，佢由今朝坐到而家等你㗎啦。竟然係咁，係啊，你仲煮埋呢個辣沙俾我食係嘛？係啊，係啊，佢煮咗個辣沙佢食咗啊！既然咁高興，唔好喺個廚房唱啦，真係去隔離個 studio 度唱啦，好唔好啊？好，好，個 studio 啦，嚟。